今次係我呢個小小嘅 channel 史上第一次一條片講兩部機，係咪呢？應該係。咁點解會咁做呢？就是、因為呢部 Zenfone 7同埋呢部 ROG Phone 3咧，兩部都係同一間大廠旗下嘅兩部旗艦機系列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兩個 focus 嘅嘢係好唔同。咁所以我就兩個溝埋一齊講啦。絕對唔係我想就遮面，快啲 review 曬我手上啲機，一定唔係。射包單都得，我一定唔會咁做嘅。在開始之前，如果想看多些科技產品的評測影片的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這個 channel， 按埋個鐘仔，我一出片就有個天使飛埋來通知你的了，因為我近排在看 Lucifer。 雖然今次是講這部 Zenfone 7和這部 ROG Phone 3，但是我手頭上這兩部不 exactly 門當戶對的。 Zenfone 7上面有部 Zenfone 7 Pro， 而 ROG Phone 3下面有一部 ROG Phone 3 Strix Edition 的。咁呢兩 pair 機最大嘅分野咧，就係、是、高階啲嗰部係用 Snapdragon 865 Plus 嘅，而冇咁高嗰部咧就用翻 Snapdragon 865。咁所以其實我喺呢條片講嘅大部分 point 咧，都可以 apply 翻落去另外兩部冇講個型號嗰度嘅。好啦，喺入正題講呢兩部機之前咧，我想講講少少車嘅嘢先，係咪冇估到喺我 channel 會講車呢？嗱，其實咧，當一間廠出新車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少會由零開始重新設計嗰部新車，佢通常都會 base on 一個既有嘅 platform 去設計，例如 Audi 嘅 RSQ7 同 Lamborghini 嘅 Urus 咧，其實兩部車都係 base on 同一個 platform 嘅。因為佢哋都係 Volkswagen 旗下嘅，咁咧，我覺得華碩出呢兩部機 Zenfone 7同埋 ROG Phone 3咧，同呢一個概念係好相似嘅。咁至於邊部係 Audi， 邊部係 Lambo 咧，你就自己決定啦。我仲諗住今次條片好短添，而家先入正題。其實 Zenfone 7同 ROG Phone 3咧喺設計上，佢哋兩個係好似樣，但係又好唔同嘅，就好似我同我媽生細佬咁。在外形輪廓上大家是很像樣的，兩部都是用了弧度一樣的玻璃做機背，金屬邊框又做了一樣的切割做工，各位的圓角設計半徑又一樣，即使這兩部機大大話話在我手都成個月的了，但是當我平放它在台面的時候，就連我都未必分到邊部打邊部。最能夠分辨到兩部機的地方就是個機背了。咁咧 ，Zenfone 7個機背設計就簡約啲啦，淨係有個 ASUS 嘅 logo 同埋版權聲明 ，for some reason 啦。咁佢就低調少少啦 ，classy 少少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個 ROG Phone 3咧就另一回事啦。咁雖然今代設計咧個機名味係比前兩代收斂咗少少嘅，冇以前嗰種 bam 我一部 gaming 手機嘅 vibe 啦。但係佢不規則嘅設計風格咧，你都一定會睇得出佢係一部 gaming 手機嚟嘅。佢呢個 offset 咗 camera module 啊，呢個叫做 aerodynamic 嘅冷卻系統嘅 cut out 啊，佢個殺氣嘅信仰之眼啊，咁當然有 RGB 啦，因為 gaming 啊嘛。咁咧佢成個機背嘅設計咧係一個字，好鬼型。講完外形呢啲咁外在嘅嘢之後咧，我哋就講下佢哋兩個嘅內涵啦。呢部 Zenfone 7同埋呢部 ROG Phone 3咧，雖然佢哋本是同根生，咁但係佢哋兩個 focus 嘅嘢咧係好唔同嘅。呢部 ROG Phone 3 focus 嘅咁當然係 gaming 啦，咁所以其實佢有好多地方咧都好極端嘅，例如佢個 mon， 佢呢塊唔係一塊普通嘅 AMOLED mon， 係一塊144Hz 嘅 mon， 而且佢嘅 response time 仲要得翻1毫秒添，佢係我暫時用過最快嘅 mon 嚟嘅。佢個 spec 咧 ，Snapdragon 865 Plus 呢啲 gaming 機基本嚟㗎啦。咁我手頭上呢部咧就有 16GB RAM 512GB 嘅 storage 嘅，咁但係 ASUS 同我講話 16GB RAM 嘅版本其實一早已經賣曬㗎啦，咁所以你而家買到嘅就係得 12GB RAM 嘅版本嘅啫，係咪好糊塗呢？跟住 6000mAh 嘅電池係一個好黐線嘅數字啦。再加上它有個雙前置喇叭啦，一對叫 Air Trigger 的超聲波感應器，等你可以當手掣的 Trigger 制用啦。雖然我玩賽車 game 冇乜用，一個 Performance Tuning 的 App 啦，呢啲加加埋埋咧，其實令到它打機的體驗係真係幾爽嘅。我過去嗰個月，如果我想打機咧，其實我就好自然拎起呢部 ROG Phone 3噶啦。咁因為咧，佢將 chip 推咗一塊140Hz 嘅 mon 啦，佢會產生一定嘅熱力嘅。咁所以咧 ，ROG 就跟機有一個外置風扇。送翻嘅呢一個外置風扇咧，底嗰度就有一個 USB-C 嘅 pass through， 同埋俾翻個 3.5mm headphone jack 你啦。
咁佢係有 RGB 嘅，成件事係咪好 gaming 咧？咁用咗佢之後咧，佢嘅金屬邊框仍然會有少少熱嘅，咁但係佢就冇任何thermal throttling 嘅情況出現 ，which 係一件好事啦。咁相比之下咧 ，Zenfone 7就比較穩重啲，腳踏實地啲，就好似我做師個馬省細佬咁樣，搞到我娘親成日同我講：哎呀，你學下你細佬啦。OK， 我哋翻嚟。Zenfone 7嘅 feature set 咧係會大眾化啲、合理啲，例如佢呢個 mon 會輕輕大少少啦、光少少啦、清少少啦，咁但係都真係嗰少少嘅啫。另外咧就係佢仲有一插 micro SD 卡啦，咁啊令到呢部機成為一部真三卡槽嘅機嚟嘅。相機方面咧，就用咗好啲嘅超廣角鏡頭啦，呢、這個超廣角鏡頭仲可以當微距鏡頭咁用添，同埋多咗一個 ROG Phone 3 冇嘅遠攝鏡頭嘅。Zenfone 7嘅主鏡頭咧，其實係一塊6400万像素 Sony IMX 686嘅 sensor 嚟嘅。咁呢張 sensor 影出嚟相係真係唔錯嘅，仲可以咧佢喺呢部機入邊影到 RAW 啦。拍片嘅話，最高可以到 8K， 仲係冇 crop 嘅 8K 啦。我唔知佢點做到噶啦。拍 4K 嘅話，最高可以到 60P 啦。但係將呢個相機推到另一個層次嘅功能咧，就係佢其實係一個反轉鏡頭嚟噶。咁咧，你撳個掣，佢啱啱講到嗰個咩6400万像素啊、8K 啊、4K 60格，全部都可以喺前鏡做到噶啦。咁呢個反轉鏡頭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你可以隨意控制佢拍攝角度嘅。例如我想影 low angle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調轉部機，然之後喺度好低貼住地下咁樣影啦。我 friend 嘅暴力咧就做了一條好詳細嘅 review， 咁入邊就有講到佢嘅相機效能嘅。如果想睇多啲嘅話，就去佢條片度睇下啦。好似喺呢邊。咁但係咧，唔講你未必知 ，ROG Phone 3個主鏡頭嘅 sensor 其實同 Zenfone 7係一樣嘅，咁所以啱啱講嗰6400万像素啊、8K 啊、什麼什麼乜乜乜咧，其實 ROG Phone 3都一樣做到嘅，咁就好似我同我細佬咁，其實大家做到嘅嘢一樣嘅，只係大家 focus 唔同啫，唔好再叫我學我細佬啊！係 ROG Phone 3嘅 wide angle 係渣啲，同埋佢有一個我自己都覺得冇乜用嘅500万像素微距鏡頭。咁但係佢144Hz 嘅 mon 啊，你有咩啊？你得90Hz 嘅細佬，Zenfone。好啦，咁雖然兩部機咧都各有千秋啦，咁但係其實兩部機同樣地都有啲地方係我唔中意嘅。首先 ，ROG Phone 3個 mon 咧，即使係用同一個 profile 都好啦，佢嘅顏色都係好 sharp、好鮮豔嘅。即係我明 gaming 風啊嘛，顏色鮮豔啲好合理啊。咁但係我唔係好啱呢一套啊，太重口味啊，對於我嚟講。電量咧，雖然佢有6000mAh 嘅電，咁但係其實打緊機嘅時候佢係幾食電嘅。咁所以你如果打好多機嘅話，其實一日係可以扯曬呢6000mAh 嘅。好啦，到 Zenfone 7啦，我對佢其實得一樣嘢投訴嘅啫，就係佢嘅震動摩打係出奇地弱嘅。我用呢部機期間咧，我有嘅 miss call 係比起我喺2020年 review 嘅所有機加埋都重要多嘅。就算我將佢震動力度校到最高都好啦，我都係唔知點解 feel 唔到佢震嘅。已經2020年啦，廠商們，你哋嘅旗艦機用翻一個好少少嘅震動摩打啦，好嘛？最後兩部機都有呢個問題㗎啦，就係咧佢哋係冇 IP rating 同埋冇無線插電嘅。即係冇 IP rating， 我明呢、這個 Zenfone 7有個 moving pad 好難做到防水啦。呢、這個 ROG Phone 3有個我唔知啦，可能有個冷卻系統喺度又好難做到防水啦。咁但係無線插電點解又冇呢？以前我都仲會放生一啲冇無線插電嘅旗艦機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2020年啊。我講到好沉啦，我覺得自己好啦。喺完之前我想講講華碩呢個 brand 嘅。華碩作為 Android 手機嘅間廠商咧，其實佢比其他廠係幾有自己性格嘅。冇錯，佢做手機係冇 Samsung 啊、LG 啊、Sony 做得咁家傳户曉啦，呢三間連我媽都識。但係佢一直都默默做緊自己嗰套嘅。好老實講，其實以前早幾年嘅 Zenfone 係冇乜睇頭嘅，即係哦，佢一部性價比幾高嘅手機咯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咁但係而家2020年，佢哋已經有兩個非常獨當一面嘅旗艦手機系列。跟住你大家見到佢慢慢有 fan base 啦，我哋 reviewer 對佢嘅態度開始正面啦，好似華碩慢慢攀升緊上去咁樣 ，which 其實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嚟嘅。喺而家大部分手機市場都俾頭一兩間大廠佔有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消費者需要嘅正正係呢啲敢去獨當一面、敢去打小眾市場嘅廠，去令到成個市場多翻啲競爭，因為競爭
最大得益的其實都是我們的消費者。還有最後很現實講句，在香港如果你不想買大陸廠的手機的話，其實你沒什麼選擇的。所以如果你近排想買 Android 機的，不妨看看這兩個系列 Zenfone 7和 ROG Phone 3， 因為這兩部機都是不錯的手機來的。好了，哇，我真的好，今次這條片又來到這裡，你對這兩部機有什麼意見呢？歡迎你在下面留言講低。最後記得 like 這條片， share 給想買機的朋友仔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我是 Anson， 你可以 IG at ansoncheung.tech 找到我的啦。我們下次見。喂，我都先回去。是，好，拜。喂，你幫我跟媽說不回去吃飯，你自己說啊。